喂，世界盃又嚟啦，咁啊，我記即係有啲搞作啊，一定有啦嚇。咁啊，唔照舊啦，蜜糖芥末啦，我屌你老母。咁啊，Big Mac 醬啦嚇，啲基本嘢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個唔知咩醬嚟嘅，不過應該好似幾辣。咁啊，開始之前啊，最正經嘢先啦，烏醬喎，烏醬喎。好啦，呢不潔嘅嘢離開咗啦，開始食啦。咁啊，記得而家隻公仔係咪先？今次嘅要開心午餐啲公園嘅幾過癮。呢個蜜糖芥末，咪又係蜜糖芥末。喂，俾誠意得唔得？大哥黐能線。好啦，嗰個 Big Mac 醬係好難掂，真係非常難掂。哇！屌你老母，咪又係 Big Mac 嗰個醬，黐撚線零新意點搞啊？你轉咗嗰個貼紙都冇用㗎，攞嚟嘈咩？係唔太好食，而且係真係冇乜意欲食第二嚿嗰種感覺啊！我就可能食飽翻嚟啦嚇。咁啊，真係唔係好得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我哋試下呢個唔知乜撚嘢醬啦，應該係辣嘅。咁啊，係真係好撚辣嘅，屌你老母！我唔知呢個點讀啊，有冇兄弟姊妹知啊？我放棄，今次嘅麥樂雞就係服啊！屌你老母，戇鳩！